6月28號星期六，沙田馬場安排咗11場黃昏馬舉行，分別有2場泥地、9場草地賽事舉行。頭場開跑時間係4點正，田草係用 B 欄作賽。B 欄賽事磅位不拘，馬匹前置或者置中係有利嘅，長途留學踏都 OK 嘅。泥地馬要往績好嘅優先考慮。本台訂閱者仲爭20位先到1000，超過1000位先至有廣告盈利收入。未訂閱者請立即訂閱，多謝。星期六天氣良好，馬會暫時掛緊好地牌嘅。第一場5班1400米賽事，呢場嘅追2號添喜運，黃志宏騎嘅。添喜運喺季初9月15號贏過一場田草1400米賽事嘅，當時喺4班作賽。而家去到季尾落咗5班，可以穩位望贏。配腳要5號領創動力、3號線路萬里，多埋嗰隻1號冠寶區。第二場5班1200米賽事，呢場我睇好4號聖多多黃志宏騎嘅。聖多多跑呢個田草1200米賽事係攞過4個第2，1個第3啊！上仗喺第5班，後上攞第2。輸咗黃志宏減5磅，應該可以穩位望贏。配腳要2號東方福寶、11號夢幻進區同埋14號伶俐標區。第三場3班2000米賽事，呢場只有6號君子傳承係本頓騎嘅。君子傳承喺香港只係跑過3場賽事，第一場跑1400米攞第7，跟住跑1600米攞第2，最近一次跑1800米都係攞第2。星期六跑夠2000米應該可以穩位望贏。配腳要1號快路、5號99圍攻同埋2號愛心神區。第四場4班1200米賽事，呢場需要5號合夥飛馳潘頓騎嘅。合夥飛馳喺香港只係跑過1次，喺5月25號跑到田草1200米賽事，由頭放到尾，終點前輸4分馬位俾頭馬攞第2。星期六應該可以保中。配腳要4號金創福威、14號發光發亮同埋7號天天更好。第5場4班2000米賽事，呢場我睇好13號暴風雷蔡明少騎。暴風雷3歲馬，前一仗跑谷草2200米，後上攞第2啊！最近一仗跑沙田2000米，後上又係攞第2。今次上4班就孭嘢7磅，應該可以穩位望贏。配腳要9號風起雲湧、6號雙贏同埋7號管之友。第6場4班1200米賽事，呢場我睇好1號幸運多彩梁家俊騎嘅。幸運多彩嚟香港跑過3場馬，一場比一場進步。上仗就喺田草1200米勝出，大勝對手2個馬位。6雖然孭重磅，仍然可以睇好。配腳要13號遙遙日上、2號實力派，拖埋隻4號拍馬難追。歡迎免費訂閱 Win 加加，先按訂閱再按2鐘，到時有新片就會通知到你㗎啦。最緊要俾個 like 同埋請我飲咖啡，多謝。第7場4班1650米，呢場係泥地嚟嘅，我睇到6號天時明區，今季有霍宏星係贏過2個 Win 㗎，最近2仗就分別入咗位置嘅，星期六可以穩位望贏。配腳9號川河營區、11號大利好運，拖埋隻2號飛騰追。第8場第1班1000米直路賽，呢場係杯賽嚟嘅，我中意8號星際快車買少禮騎嘅。星際快車今季贏咗2場草地呢個1000米直路賽啊，另外2個第2嘅。狀態大勇中嘅呢場跑杯賽特別醒神。配腳要1號魔術控制、2號氣勢，拖埋3號美麗第一。
第9場4班1400米賽事，呢場要3號嘉應晉升做膽，潘頓騎128磅，排第1位。嘉應晉升3歲馬嚟香港只係跑過2場賽事，佢喺3月30號跑到田草1200米，輸成10個馬位㗎。但係去到5月25號跑一場田草1400米，就跑過第2，只係輸2個馬位。今次再操多1個月啦，應該可以穩位望贏。呢條片係5月25號田草1400米賽事，紅色箭嘴嗰隻就係嘉應晉升啊！由頭放到翻到嚟最後100，先係俾頭馬過咗佢攞翻個第2。咁啊，第9場我要3號嘉應晉升做膽，約拖2號同心同樂，9號長隆區拖埋1號唐不甩。第10場3班1650米，呢場係泥地嚟嘅，我要6號超加做膽，潘頓騎126磅，排14位。超加4歲馬，最近連跑3場，田泥1650米，最前2場攞第1，最近1場跑第2，落後4分3馬位俾頭馬，首本路程可以爭勝。同埋條片嘅仲有2號黃龍飛將，蔡明少騎132磅，排第9位。上場同場咧，佢就贏咗呢個超加嘅，不過呢次就加咗磅，星期6仍然可以威脅超加嘅。呢條片係5月10號，田泥1650米賽事，紅色箭嘴指住嗰隻就超加，帶咗出嚟白色箭嘴指住嗰隻就黃龍飛將啦。呢場黃龍飛將係贏咗少少，超加攞第2。我第10場我要6號超加做膽，腳拖2號黃龍飛將，1號都靈福星同埋5號智跑得。第11場3班1400米賽事，呢場要4號喜尊龍做膽，潘頓騎130磅，排14位。喜尊龍3歲馬，最近2場改配阿潘頓插騎啊，跑呢個田草1400米賽事，2場都係後上贏出嘅。星期6雖然加到130磅，仍然可以爭勝。呢條片係5月25號田草1400米賽事，紅色箭嘴指住嗰隻啊，紅白間帽，青色衫嗰隻就係喜尊龍，最後一段路力衝而上，贏咗出嚟嘅。咁啊，第11場我要4號喜尊龍做膽，腳拖3號嘉應奇兵，8號新出嘅飛馬先生，同埋1號一起美麗。連贏位置 Q。第9場3號嘉應晉升拖2號同心同樂，拖埋9號長隆區。第10場6號超加拖1號都靈福星，拖埋2號黃龍飛將。第11場4號喜尊龍拖3號嘉應奇兵，拖埋8號飛馬先生。6環彩投注，第6場1號幸運多彩，第7場6號天時明區，第8場8號星際快車，第9場3號嘉應晉升，第10場6號超加，第11場4號喜尊龍。三寶投注第1口，第3場5號99圍攻同埋6號君子傳承，第4場5號合夥飛馳同埋14號發光發亮，第5場13號暴風雷加埋4注飛。三寶投注第2口，第9場3號嘉應晉升同埋9號長隆區，第10場1號都靈福星同埋6號超加，第11場4號喜尊龍，夾埋係4注飛。本台而家仍然未有廣告收入嘅，請各位掃描2維碼請我飲咖啡，多謝。
下期再見。